好開心咧，我哋一齊去睇呢個嘅列王記下第2章。以利沙先知咧做咗呢個以色列國嘅先知之後，跟住有一日佢上去伯特利，將佢入城嘅時候咧，遇見呢一班嘅青年喺當中去嘲笑佢、侮辱佢。你呢個光頭嘅入城啦，光頭啊，光頭咁樣。以利沙先知咧，擰轉身就奉耶和華嘅名咧，咒咗佢哋。2隻母嘅紅人咧喺個樹林嗰度咧出嚟咧，就將呢42個嘅青年咧就消滅咗。我哋又見到另一件事嘅發生咧，就係咧摩押呢個嘅王咧，本來係進貢咧以色列王嘅，每一年都咁佢咧背叛之後咧，佢就唔再進貢。咁以色列王咧就咧揾猶大王約沙法，揾埋以東王3個王咧，預備上去攻打呢一個嘅摩押王。因為咧佢哋咧走咗呢個嘅7日嘅路程之後咧，佢哋咧揾唔到水源，而家面臨咧全軍覆沒。所以當其時咧，佢見到呢個嘅以利沙之後咧，以利沙咧叫佢咧，佢話你攞個琴嚟彈琴嘅時間，耶和華嘅靈咧就降喺先知嘅身上，佢就話俾呢3個王聽，佢哋咧可以咧喺全地周圍嘅掘呢啲嘅溝，耶和華咧必定咧賜俾你哋呢啲水源。咁當時佢哋又掘咗呢啲溝嘅時候咧，都能夠滿咗水啦，足夠呢3個王嘅軍兵同埋一切咧戰馬咧去飲用。跟住咧，佢哋咧亦都大勝咧摩押王。我哋見得到神自己嗰個嘅能力。當有一個嘅先知嘅門徒嘅妻子，佢咧因為咧債主上門咧，要咧攞去嗰2個兒子做呢個奴隸，佢咧就同呢個嘅以利沙先知咧去求助。佢話咧，你都認識我嘅丈夫，佢生前咧係一個敬畏耶和華嘅僕人，而家我應該點樣去做好呢？以利沙先知就問佢，佢話你有啲乜嘢呢？門徒嘅妻子咧就話俾佢聽，我哋屋中有一瓶嘅油。以利沙先知就話俾佢聽，你咧要向鄰居朋友咧去多借呢啲空嘅器皿，唔好少借，一定要盡量嘅借。然後咧將你嗰瓶嘅油咧倒落去嗰啲空嘅器皿當中，倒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賣呢啲嘅油咧，你就可以還債，同埋咧靠着呢啲嘅金錢，你可以咧同你2個兒子咧過埋咧餘生嘅日子啦。佢哋就照做，正如咧耶和華咧嘅幫助底下，佢哋一路倒嗰啲嘅油落嗰啲器皿嘅時候，一路倒滿再倒，直至到咧佢問佢個兒子，佢話仲有冇空嘅器皿？佢話冇啦，全部都已經倒盡啦為止。咁嗰個油咧先至停低咗落嚟。我哋見到咧以利沙先知咧，當佢途經咧書念呢個地方嘅時候咧，當地有一個大戶嘅婦人，因為常常咧見到咧以利沙咧會經過佢自己屋嘅門前，佢見到佢係一個咧聖潔嘅神人。佢有一日咧，佢就見以利沙先知經過咧，就留佢喺度咧食飯，然後咧再同佢嘅丈夫相討好之後咧，就蓋咗一個嘅小嘅樓房咧，係咧連住佢自己屋裏邊咧擺佈咗呢啲嘅床、呢啲嘅台、呢啲嘅凳，以至咧以利沙再次經過嘅時候咧，甚至乎咧可以咧喺度住。咁所以咧以利沙咧得到咧呢個嘅書念婦人咧嗰個嘅幫助。跟住咧佢就問佢嘅僕人，既然呢個嘅婦人咧幫咗我哋咁多，我哋可以為佢做啲乜嘢咧？呢個僕人話俾以利沙聽，佢咧素來咧都冇兒冇女噶，咁並且咧丈夫都年紀好老啦。以利沙叫咗呢個婦人嚟，佢話咧，你明年呢個時候咧，你將要得到一個兒子。咁個婦人咧好大驚失色嘅就話，千祈咧唔好同我開玩笑。咁結果咧佢多謝咗呢個以利沙嘅先知，明年咧佢咧得到一個兒子。到慢慢呢個兒子長大之後咧，有一日喺呢個嘅田間同佢爸爸一齊嘅時候，突然間咧覺得好劇烈嘅頭痛，揼住個頭。結果咧佢爸爸就吩咐佢帶去佢母親嗰度，所以帶到佢母親嘅時候咧，嗰個兒子咧亦都過咗身。呢個書念婦人咧就將呢個嘅過身嘅兒子咧，隨即嘅就放喺咧以利沙樓房咧嗰張床上邊。然後咧佢咧就同佢僕人話：任何嘅人叫你都好啦，我唔叫你咧，你都唔可以咧停低落嚟，你一定要加快嘅，讓我見到呢個神人。所以當時咧佢起初見到呢個以利沙嘅時候咧，佢就伏咗喺佢隻腳嗰度喺度痛哭。咁當其時咧，以利沙咧佢話咧，因為咧耶和華咧冇話俾我聽咩事，所以咧以利沙咧佢自己就喺當中去呼求咧耶和華自己，並且將自己咧嘅身體咧伏咗喺呢個嘅孩子身上，口對口嘅面對面咁樣，跟住走咗落嗰個屋裏邊咧，走咗一趟之後咧，又上翻嚟，又伏喺當中，又繼續嘅去為佢祈禱，祈求耶和華咧將佢咧從死裏邊咧救活佢過嚟。結果咧呢個嘅孩子咧打咗7個嘅乞嗤咧，佢就咧醒翻，然後咧以利沙就將呢個嘅孩子俾翻呢個嘅書念嘅婦人。
我哋睇到咧，耶和華嘅能力、神嘅能力，我哋喺人生嘅當中咧，無論喺乜嘢嘅境況裏邊，甚至乎咧大到咧一個國家嘅裏邊，從最冇可能嘅環境裏邊咧去扭轉過嚟，所以願意我哋咧堅心嘅投靠，將生命交去手裏邊，願神咧祝福我哋。